我哋 Project Car 嘅計劃咧，就係希望將部 Swift 將佢回復翻去接近原廠新車嘅水平，然之後再同各位會員朋友啦去分享揸棍波嘅樂趣。咁所以咧，哇！我哋訂咗好多零件，將呢架車我哋覺得唔妥當嘅地方咧，就修復佢。咁我哋動手開工咧，第一步梗係將啲有問題嘅零件拆晒落嚟啦嚇。咁喺我哋裝上新零件之前咧，哇！我哋見到所有嘅零件拆晒落嚟咧，我覺得係一個好好機會同大家咧分享一下，就係一架有翻咁上下年紀嘅車，佢個底盤如果係有問題，通常係問題來自邊度咧？首先係咩叫問題先？嗱，我哋齋上嚟覺得鬆散啦，有異響啊，咁呢啲就係問題嘅病徵嚟㗎啦。通常呢啲咁嘅問題個來源咧，都係來自嗰幾樣嘅啫。譬如尾擔咁啊，尤其是普通行嘅 torsion beam 咧，咁佢都係來自嗰啲兩個大杯士啊，或者係避震塔頂嗰個膠啊，或者係彈弓托呢啲膠爛咗啊，咁都會有啲咁樣嘅異響鬆散。頭擔啊更複雜啦，因為頭擔咧佢又要轉彎啦，又有避震啦，所以咧避震塔頂嘅異響咧，會係主要來源啦。雞髀嘅和上頭啦，雞髀嘅杯士啦，最常見啊就係個 anti-roll bar 嗰條打直嗰個linkage 啦，我哋或者叫狗骨啊俗稱啊，呢啲咧都係好容易經過10萬8萬公里之後咧，佢老化就會有異響嘅。至於嗰堂軚咧，亦都係好複雜嘅，因為嗰堂軚咧佢又要好精準咁轉到彎啦，又要接受車轆嘅衝擊啦，所以咧嗰堂軚好多時候會有啲聲走上嚟。嗰啲聲咧往往係來自堂軚個天體瓦本身鬆咗啦，又或者嗰個軚嗰個外邊嘅鉤繩同個副車架之間嗰個絕緣嗰個橡膠爛咗啦，呢啲都係會經過粒突路嘅時候咧，就會有啲嘰嘰角角咁樣嘅聲。仲有啲時候你嘅車行得20零萬公里，尤其是你係換過啲唔同 offset 嘅車胎咧，有啲時候你行啲大直路，你都聽到呼聲嘅話，平順嘅路都呼聲。呢個時候咧，就好可能個車轆個啤令壞咗啦。如果大家聽到呢啲咁樣嘅異響鬆散嘅話咧，咁咧就要跟進一下啦。我哋試呢架車嘅時候，覺得最需要改變嘅咧就係個吉力子啊。原因咧就係我哋覺得個吉力子好難揸啦，又硬啦，又跳啦。咁所以咧拆咗落嚟，再對比新嘅吉力子咧，我哋就知道咩原因啦。嗱，呢一塊咧就係新嘅原廠嘅吉力子。吉力子裏邊咧其實有兩大部分嘅，一個咧就係摩擦片，另外一個咧就係總成啊。咁總成咧佢有啲 diaphragm spring 就係要嚟壓個 pressure plate。咁咧就係撳住個吉力子，撳實咗佢咧就可以傳動動力啦。如果要求高性能嘅吉力子咧，就會將個 diaphragm spring 咧就會做得硬啲啦。另外就係個摩擦碟咧，嗱，摩擦碟咧你見到好似一塊碟咁樣啦，但係其實裏邊有啲機關嘅，佢始終係由部 N 展識喐嘅，傳去個轆。如果個車停定嘅話，個轆係唔喐噶嘛。咁由喐去到唔喐嘅話咧，有啲衝擊嘅。咁佢就有啲設計去吸收咗呢啲衝擊，呢幾條彈弓咧個功能就係要嚟吸收啲衝擊啦。嗱，你睇下原廠嘅彈弓咧係長啲、幼啲，而且咧佢仲係有2種唔同嘅硬度啊，去吸收唔同頻率嘅震動嘅。而我哋之前咧即係換落嚟嗰個舊嘅吉力子，你見到咧彈弓咧係又短啦，嗰條鋼線又粗啦，所以佢係一個反應快速。但係你想揸得佢順滑咧，唔係咁容易嘅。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見到個吉力子咧，雖然咧就話未曾磨到見釘咁樣嚇，係咪未蝕得晒咧？但係其實你睇翻摩擦碟咧，佢分兩邊啦，兩邊中間咧其實佢有一塊波浪形嘅金屬片，呢個咧亦都係提供到一個緩衝嘅作用嘅。咁我哋見到舊嗰塊咧，兩個摩擦片咧已經係夾到扁咗啦。咁夾到扁咗嘅原因咧，當然係同佢一個勁啲嘅總成有關啦。同時咧，亦都喺使用嘅過程裏邊咧，慢慢個波浪彈弓咧已經失去咗功能，所以令到喺起步嘅過程裏邊咧就特別挫。咁我哋而家呢個原廠嘅你見到好明顯嗰個波浪彈簧咧係一定嘅闊度，所以咧我哋相信就咁睇都知道換咗個新吉力子上去咧，
無論係起步啦、轉波啦，司機同埋乘客都會舒服好多啊！咁一般揸手波嘅朋友咧，都會有呢個疑問嘅：我幾時應該換極力子啊？個極力子點樣為之係燒咗啊、蝕咗啊？嗱，其實咧，一塊正常厚度嘅摩擦片同一塊燒咗嘅咧，就好容易睇得到嘅啫。嗱，嗰個摩擦物料咧會越磨越薄，越磨越薄，佢去到最尾咧，佢同啲釘係平咗嘅。咁如果你睇個總成咧，就會睇到啦。呢一個舊總成你見到咧，後邊你見到有啲摩擦嘅痕跡啦。同埋咧，金屬嘅顏色咧，亦都係隨住佢工作嘅溫度咧而上升嘅。咁要去到見到黃黃地呢啲咧，就係去到250度以上嘅溫度咧，先會令到佢黃。新嘅咧就係咁嘅色嘅。咁如果真係個極力子燒咗，你喺外邊都聞到嘅話咧，咁呢個顏色係會再深啲嘅。咁所以咧，我哋呢個極力子咧，雖然係好硬，雖然係好挫，但係咧就仲未去到燒嘅地步嘅。但係我哋都係覺得換翻原裝極力子咧，先至係享受呢架小型嘅揭背車嘅正道嚟嘅。如果極力子真係壞晒嘅話咧，好容易知道嘅啫。你上斜路俾油鬆晒極力子，架車呱呱叫，吱吱聲，但係個車唔行嘅，咁就係個極力子係完全蝕晒㗎啦。但係如果未到咁嚴重，咁有一個病徵咧，你都可以判斷係唔係需要換極力子嘅。就係你平時揸車咧，你係好容易可以好順滑咁起到步嘅。你冇改裝過嘅，但係隨住使用嘅過程裏邊咧，你發覺係架車越嚟越難揸，起步係越嚟越容易跳，越嚟越難揸得暢順嘅話咧，咁呢個時候咧就係可能係極力子差唔多。仲有一樣嘢就係你會發覺咧個鬆極力子咧個摩擦點啊，即係話開始接觸到架車想行嗰個位咧，隻左腳你發覺越嚟越高，越嚟越高嘅，升到好高架車先識喐咧，咁亦都係表示你個摩擦片咧係蝕得好緊要嘅。另外一個我哋要恢復原裝嘅咧，就係嗰套避震啦。避震咧，係一個好 layman 嘅一個統稱啊。其實正式嘅名咧就係佢個懸掛系統啦。咁懸掛系統咧通常咧就係分3個主要零件嘅。第一就係彈弓，第二咧就係一支避震機或者叫吸震筒啊 ，shock absorber。第三咧就係佢嗰個 linkage 啦，就係佢啲搖臂啊、支撐桿啊等等。有咩情況之下佢懷疑自己個懸掛系統壞咧？如果你覺得你經過一啲凹凸路啊，人哋咧前面嗰架車並嘭過一下，摁一摁咧就靜止啦。你架車嘭嘭嗰一個咧，你就咁樣咧先至停咧，我哋就會懷疑啊嗰支吸震筒壞咗啦。彈簧啊，金屬彈簧本身壞嘅機會咧係唔多嘅。至於你嗰個連桿咧，連桿壞嘅機會就好多，因為連桿頭嗰啲膠件咧、杯士咧就好容易會隨著使用咧就會老化。咁如果嗰啲嘢老化會有咩現象咧？首先咧就係你會聽到呢落落啦、響啦。第二就係你個頭轆啊嗰個偏磨咧，我本來換條新胎做正呢個定位㗎啦，乜事都冇，點知行下咧，咦唔係省外邊就省裏邊喎，或者係最壞嘅情況係省單邊喎。咁呢啲咁嘅情況咧，我哋都會懷疑係嗰啲懸掛系統嘅 linkage 嘅杯士爛咗嘅。我哋睇翻我哋嘅車啊，我哋一試我哋就話要換咗呢套嘢先嘅。首先我哋聽到啲好明顯嘅響聲，好鬆動啊，好鬆動，好鬆動。即起咗個車裝一裝咧，我哋見到咧個塔頂同個 shock tower 之間咧已經係有罅啦，極角咁啊離咗位，呢個一定要搞嘅。第二就係呢架車係一架好輕嘅車嚟，本身嗰個高度亦都唔係好高。就咁原裝嘅操控性能咧，都已經好好玩。咁而呢一支咧個問題喺邊度咧？呢一支係絞瓦避震嚟嘅，彈弓硬咗啦，避震硬咗啦，仲有一樣嘢就係佢係啲簡單嘅設計。佢透過呢個螺絲帽擰咧，就將條彈弓壓縮咧。咁於是乎咧，就會令到佢嗰個預壓啊，佢嘅 preload 咧係增加咗。preload 增加咧，呢個係改裝經常用嘅手法嚟嘅，因為彈簧咧個 spring rate 個 K 數咧，你係冇辦法改變佢嘅。你撳片佢就係咁多，伸長佢又係咁多。但係我哋可以校個預壓。當我個預壓校咗之後嘅話咧，你地下上嚟嘅衝擊未到我呢個預壓咧，個彈弓係唔做嘢嘅，等於一嚿石頭嘅啫。你要大過我呢個preset 咗嘅壓力咧，個彈弓先開始做嘢。有啲人就覺得咁樣轉彎係定啲，
但係呢個設計咧，因為佢係一個單絲母嘅設計，單螺絲嘅設計，你撳咗個乳壓之後咧，個車身就會矮咗㗎啦。有另外一啲好啲嘅設計咧，就係你可以校個乳壓，但係咧個高度有獨立調節嘅。咁於是乎咧，我就唔會影響到我 roll center 啊各樣嘢啊嘛。但係呢支咧，你校咗 preload，個車就會自動撈低㗎啦。望落好似好型仔咁樣，但係齋上嚟咧，我哋覺得麻麻地。尾避震亦都一樣啦，佢咧就用一條短嘅彈弓，咁就亦都係可以校個乳壓嘅。咁啊，但係個乳壓亦都影響到個高低。咁所以咧，我哋就用翻啲原裝。咁咧嗱，呢個原裝彈弓咧點樣分咧？我哋以前試架 Benz 嘅時候曾經講過關於彈弓嘅一啲小知識啊，就係彈弓圈數如果越疏咧，就係越硬嘅。個線徑越粗咧，亦都係會越硬嘅。咁因此咧，如果線徑一樣嘅話，圈數多咧就會係腍啲嘅啦。咁我見到呢個圈數多啲咧，即係話佢腍啲啦，腍啲咧會放邊度？梗係放車尾，車尾輕啊嘛。咁而呢個咧圈數少，其實代表硬嘅。咁呢個咧就應該係放前邊嘅。彈弓裝咗上去呢支前避震咧，呢個前避震因為佢係麥花臣式支柱啦，咁所以你見到有啲掹挺咧。係去駁住個盒嘅，有呢啲咁嘅嘢咧，一望就知係前嘅啦。其實個彈弓裝咗上去之後咧，仲有好多嘢嘅，仲有好多小零件啊，去防止嗰個彈弓過度壓縮啊，又或者撞擊嘅時候有啲聲啊，要嚟做吸音啊。咁咧裏邊仲有幾嚿嘢裝咗之後咧，先至去到個塔頂膠。由於佢係麥花臣咧，轉彎嘅時候咧，嗰支避震咧，嗰支吸震筒咧係會跟住一齊轉。咁所以咧上高仲會有一個塔頂 bearing。咁所以裝起上嚟咧都幾多功夫啊！呢度咧有好多件零件。尾避震簡單啲啦，就係彈弓避震，收幾粒螺絲就搞掂㗎啦。咁所以咧就我哋期望呢套彈弓避震裝翻好之後咧，嗰個車身懸掛系統嘅軟硬度同埋車身嘅高度咧，就恢復翻原廠設定。咁啊，大家睇下個效果係點。仲有一個要還原嘅咧。哇！睇落好似好簡單啊，但係其實係精髓嚟嘅。揸棍波朋友咧，揸得多嘅話咧，呢個動作咧已經係同你嘅大腦相連咗㗎啦。周星馳有部電影咧，講佢搭 lift 嘅時候，突然間上個 lift 快啲咧，佢咧就幻想咧個三袖度跌咗個棍波出嚟咧，就1、2、3、4咁樣去加速。我哋原裝嗰架車係用咗個快波棍，呢個亦都係改裝嘅朋友咧，經常都會換嘅零件嚟嘅。我就一個追求揸棍波絕對暢順嘅人嚟嘅，所以我對於快波棍咧就麻麻地嘅啫。其實轉波係需要啲時間嘅，尤其是你 up shift， 因為你踩低嘅力子由個一波掹到 off 波嘅時候咧，我哋係需要等嗰啲齒輪咧速度降慢咧，我哋先至好暢順咁入到下一個波。如果唔係咧，個波箱係好傷。咁所以咧，特登做一個咁樣嘅適當嘅長度咧，等你由1掹到2，或者由2掹到3，呢一個咁樣嘅時間就係佢嗰個齒輪速度跌落嚟。人哋工程師做咗好多實驗㗎啦。咁啊，如果你夾硬改快佢咧，你會唔會快咗咧？都會快咗嘅。但係你個快嘅代價就係其實你嗰個波箱裏邊嗰銅塑瓦咧係承受好多衝擊嘅。咁呢個就係個人嘅喜好啦。我自己咧就中意最原裝嘅設計，咁啊，我希望裝好咗之後咧，就同會員分享點樣為之轉波嘅最高境界咧。嗱，我哋今次將架車嘅性能還原咧，3大部分啦，技力子、避震同埋呢支快波棍改原裝，咁其餘嘅咧全部都係一啲已經係損耗咗嘅零件嘅整備啊，咁就將一架已經係行咗若干萬公里嘅車，鬆散啊、噪音啊，絕大部分排除咗。我希望盡快安排機會咧，同會員朋友一齊試下玩下，分享我哋嘅喜悅啦。喺呢度咧，我哋首先要多謝會員朋友對我哋一直以嚟嘅支持啦。如果你喜歡呢條片嘅話咧，可以俾個 like 我哋。仲未係我哋嘅 subscriber 嘅話咧，盡快啲 subscribe，仲要撳埋個鐘仔，第一時間收到新片。仲要 follow 同埋 like 我哋嘅 Facebook 同埋 Instagram 啊！多謝晒。